穩定㗎嘛，你知好似我哋咁，會窒㗎嘛一定。唔係咧，係咪拆呢個係我而家拆啦？講又係講，咪試啊！一拆就拆㗎啦。咩我又要綁好佢啊？我最撚真揼揼即係放佢台嘅喎，我哋話。啊！我會搞啊！呢啲我會搞，好似佢咁乜撚都唔搞，揾我搞，仲講係攞嗰嚿我而家我啲線嗰啲嘢乜都係我搞就話俾你聽啊！哎呀，我就知腳震啊！係啊！我知乜都係我搞啊！咁啊腳震啊！佢話係腳震啊！所以腳震啊！唔係腳震喎。係啊！真係腳震。咪住先。冇計你個呢條唔知夠唔夠長？我唔知長幾多。係啊！呢條唔夠長啊！攞啊！寧願攞個我攞嗰條長啲電，我屋企做一條長啲嘅電話線啊！我攞條長啲電話線嚟㗎。係啊。唔係 lens 線，我攞個條長啲嚟。電話線黐埋嗰個電話得唔得啊？我攞個長啲。就係話問你係咪要攞個長啲。咁我唔拆啊！你唔好拆啊！攞個長啲，我咁拉佢咪得咯，即係嗰啲啊。咁咪第咯。你而家你做個第二個 WiFi 先。試個 WiFi 先，試個 WiFi 先，試個 WiFi。試咗先啊！試個 WiFi 先。腳震啊，真㗎唔係假㗎。擒高腳震啊！唔係啊，而家腳呢個臂啊，即係震啊，即係好似畏高咁啊！因為你呢張凳位唔穩陣添。我成日擒呢啲。點食啊哥？冇事。係因為我翻攞呢個袋入去啦，西山嗰條線啊，嗰支橫低啊！呢啲佢唔知因為我食得多嘅。袋就阻住嘅，因為擠開佢。食咗高蚊。點啊？佢哋無線咁樣。唔係啊，公仔整啦開咗啦。唔係啊！你搶咩台嗰啲啊？喺嗰度嚟啊！喺嗰度呢度嚟啊嘛！即係你呢度要減 WiFi，減翻去。係啊，駁翻去嗰個 WiFi。咁嘅就係先。哦。攞翻個天蟲啊嗰啲啦，我 TV 嗰啲啦。到時你第日嚟你先再搞第二條線咯。唔夠長有冇計啊？揾翻呢個俾你。我個電話號碼。呢個。係我個電話號碼係5000啊，5000啊。好似係咪9 5000啊，9。你個手機啊，你個手機號碼。係啊，我個手機9782755。冇錯。如果整到咪唔使撚線咯，慳。係啊，997827585。不過2006年我哋WiFi 成都首台出牌係。佢我就唔知撳呢啲，所以我唔敢做。呢個唔使你啦，出牌。有冇牙籤啊？咁呢個係啊，咁呢個你成日撈。直播係啊，一區。以後唔喐㗎啦喎，先至係。哇！好多。以後唔喐㗎啦。你唔使撚線啊。你有啊？咁你呢條可以攞翻做士啤啊？仲想攞個。唔係呢條做士啤啊？士啤。喺邊度嚟㗎？呢部機插住嘅，士啤你插住。哦，我抌入裏邊啊！你試住有需要用就用啊。如果第日攞條新，即係如果睇下真係好窒嘅，我攞條長啲長啲撚。士啤。係。咁而家你嗰個唔插就掹走佢啊，林峰。嗰條線咯。邊條線？呢個？呢個。士啤啊！你揾嚟擠啊？擠你嗰度。我擠你嗰度啊！嗱，你記住啊。收翻呢度。你咁叻，我唔記啊。收翻呢個盒度先啦。我唔記啊！啲嘢咁叻，你咁叻，我點解咁同你記啊？咪攞嗰個乜嘢嚟寫埋邊一個撳邊個掣係冷風啊？唔係黑知道啦，撳咗啦。你知我知咧，即係你插過啊？你睇下撈一陣，因為我驚佢 WiFi 冇線，睇下撈得快唔快。你唔好用佢淨係5台咁啊，另外2台，唔係撳翻。你咪甩咗隻牙。點解當我飛嘅你？你冇呢隻牙嘅，你甩咗唔見咗。5蚊，冇用佢。係真係好係。撈佢咁樣撈。跟住嗰度呢度啊。乜嘢都我執好佢，咪撈佢，唔好夾掣，唔好撈佢，睇下撈得快，佢冇線咪。係你搞到我呢部啊！搞我呢部。點咪就聲，呢個咪搞翻嚟。
我哋攞嚟哇，咁睇，鬼細聲㗎咋？做快啲大啲，攞嚟睇嗰啲盒嘅咩都有。哇，嗰個好鬼大聲啊！係啊，好似我哋我哋都有個即係咪成日哇！你唔係啊，爆機啊！出翻你唔好出翻又冇出翻爆機啊！砰嘅啫，好大聲啊！電視機。擰翻細先出翻。係啊，唔係如果出翻去啊，記住啊，出翻去撳翻起碼撳15度啊！起碼，如果唔係好大聲啊！佢聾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喎，唔怪之我一撳翻，好鬼大聲，唔去睇佢。你整個音樂俾阿苗睇啊，阿南啊，整個音樂俾你睇啊。因為5蚊啦，你撳一下啦。誒夠啊！中間嗰個。好靚。好多嘢睇嘅，12台好睇嘅，12台講法律嘅，12台係講即係法律。咁樣㗎，中間嗰個。係咪有個彎？咁樣咪拉上拉落咯。有啊，就係。晚晚睇10。唱歌嘅咧，唱歌咪呢個台，阿南，整翻嗰個 TV 先，想揀台啊，中間嗰個，中間嗰個，係中間嗰個，唔係呢個台。我唔記得咗。佢晚日日睇到實晒啦，嗱都有啦。入我個 WhatsApp。係啊，我唔識啊，呢個係呢個。棘過都棘過。嗱咁啊呢個啦，呢個唔係。確定。嗱呢撳咗呢個咧，你就左右上。以前嘅呢條咪話。我即係呢個唔入啊，我點解機嚟㗎嘛？OK 咧就。我可以入去撳翻中間。想揀啱就揀中間。得咧，你有撳一撳嗰粒嘢，咁就有粒機喺度。嗰粒色㗎。冇嘢㗎啦，冇嘢。你撳一撳佢。我入一個咪得咯。喂，我入我撳嗰個電話號碼。入我就唔識喎，有冇撳？呢度啊？而家唔好撳落，唔好撳。機得就撳一撳佢就得㗎啦。冇得裝啊，唔識裝啊，你揀啱咪撳確定咯。OK 就退回咯，返回咯。因為佢如果唔着住，返回。我擺咗佢。想睇嘅，即睇睇先。先係冇先而家中央台做緊啲咩啊？一台可能感覺。係啊，以前呢啲就最多係睇㗎，呢度最多係睇㗎啦。係啊，你睇啊，係啊，我都話揀咗咯，如果唔得咪算咯，即係話咯，一係咁咯。其他嗰啲省份嗰啲撈落咧，仲有其他啲省份。揀嗰個咩啊？買嘢嗰個好少㗎咋。阿南落下邊。而家好少。話時都差俾我啊嘛，有啊，呢度有咯，我就有一個啦嘛，多個，係一張毛女呢啲我都有。而家少幾張毛女啊？呢啲張毛女啊，係啊，呢啲有表哥，你表哥病俾表哥啲袋啊，好多啊，張毛女要啊佢。啱就返回。張毛女中間嗰粒。係，我呢度有兩個啊嘛，嗱，係啦，嗱咁樣，一人呢一個。冇啊，上要我上啊！我呢啲，要我上嗰啲嘢啊！即係你想瞓覺熄機，熄呢個。係啊。咁啊係啊，咁啊一間有幾個人呢度啊，係啊，撳落去啦，幾個人，裝到咩？係啊，咁啊幾個人，幾個人都有佢哋嗰啲，俾你就睇啦，係佢哋，俾你就係睇入裝啊！應該唔會幾唔使裝，唔使俾錢。好多嘢睇㗎，有睇嗰啲係，我點解我老仔咁多嘢睇嘅咧咁樣？晚晚一日到黑都喺度睇啊！識邊個仔？我有信水寶馬呢啲機頂盒，4000套電影啊！睇唔睇晒4000套啊，睇10年都未睇晒，一年先3000幾啫嘛，10年睇4000幾套，你都唔使專家人呢啲啊！專家人見睇下，喺屋企睇即係直情唔睇啦，係啊，都係係啊，係啊，由邊睇到黑，咁幾廿集啊嘛，起碼電視30-40集，你係咪睇直播就嗰度咯。又話韓國劇，係啊，你嗰陣時咁你睇下，你就睇直播寫啦。放㗎嘛，梗係睇埋，一集30-40集路睇落去㗎嘛。你而家無線就1集2集啫，呢啲咁嘅直落㗎嘛。係啊，無線係啊，一集2集。即係突咗出嚟先得嘅，佢唔突出嚟，你唔好撳入去咯。但係要突出嚟，突出嚟呢啲嘢，突出嚟。我唔知咩咁啊！突出嚟咁啊，咁啊，你自成咯。教佢點樣嗰個直播。直播呢啲冇嘢，呢啲冇。係直播咩直播？我唔知咩叫 email 啊！
八三邊個啊？好彩啊！我唔知咩名。好彩啊！佢好啊，我入單先，你早啲去都唔緊要，你入單先計數。識咗字會識識咗咪係咯，今日佢有對撈。一邊半係好彩就邊個啊？四四林淨哥。係接收大陸嗰啲嘢。幾錢？打呢個以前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，真係唔使唔使。用下先啦，用下先啦，試下先，送俾你，送俾你試下。唔使啊，幾多萬？唔使啊，唔使冇啊。呢個嘢唔好甩啊！試下先，你試下先啦，唔使。唔得長試下，唔得話我聽，我得換嘅，唔得有試下。多謝啊，林哥。送咗一個俾阿張醫生。食一食一食介紹我嘅，佢介紹我嘅，佢個女婿介紹我嘅，佢女婿介紹我嘅。係咩？咁好啊，佢啊。食嘢啦。即係去屋企教啫。係啊。你睇下你食邊嚿？你睇下佢有冇窒有話而而家撈一陣先嚇。佢清嘅。記得就熄機就係咁樣咯。嗱，你試一次熄機啦。嗱，你唔睇啦，熄咗佢。哦。瞓即係唔會瞓覺，唔會再開。轉翻嗰個。唔會瞓覺，嗱，呢個兩單嘢，熄埋呢個，熄埋呢度，記得熄埋呢個。哦。即係瞓覺唔會再開啦。你話如果唔係嘅，可能我熄咗一陣，我晏少翻嚟嘅，即係可能下晝嘅，我今晚翻屋企睇，唔使熄咯，即係後邊嗰個唔好熄啦。總之瞓覺熄咗後邊已經得啦，瞓覺前穩陣熄陣，再唔係拍埋嗰個添，仲穩陣。拉電源啦，電源，唔係熄呢個拍呢個好啲，兩個一齊，唔好即刻就咁熄。咁佢即係兩個啊！我唔理你啊，我就係整嗰度啊。係啦，拍晒咯。我實拍晒佢嘅夜晚。瞓之前全部拍晒最好啊！夜晚我穩陣㗎，我全部係全部男又係好穩陣。我拍晒㗎，我話。呢個幫人生嘅。佢開晒。有個一開我而家開電視就撳翻呢邊啦。嗱，你開嗱你開電視要擰翻呢個信號先得㗎喎。邊個信號啊？嗱，睇波你俾佢話擰翻佢，你要擰呢個唔係睇馬，睇馬。我而家嗱，我當而家熄咗機啦，係嘛？嗱，當你而家都熄埋啦，即係瞓覺啦，熄咗佢啦，熄咗啦，佢就熄咗啦。以前有一部㗎，香港觀台以前有部細㗎，我唔知佢點解唔用啊。嗱，熄咗啦。阿仔都喺度㗎。嗱，我當熄咗啦，熄咗啦，即係冇啦，佢冇㗎啦。咁你得睇翻無線。俾阿苗條操作一次先。你要跳翻出嚟無線㗎喎，即係你唔做一次先，擰翻呢個。擰翻無線先。呢個。你話俾我聽，我識得跳啊，起碼都跳咁樣正。嗱，呢粒，你記得呢粒？呢個就睇個機頂盒嘅，呢一個。嗰啲可以翻撳啦。呢個左上，呢個機頂盒，呢個就上翻去睇翻無線嗰啲咯，出邊嗰啲咯。電視咯。電視咯就係咁咯，係。你要操一次先得嗱。如果你想嗱，俾開咗呢個電視，你記得撳呢個。開新嘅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你要抄低喎。跟住你想抄低嘛？個名。個名唔使啦。係。係啊，成門行啊。唔係啊，點樣開新法？上，你揀翻個開咗盒先得喎，開咗盒俾翻呢個。之後翻去。咪撳翻中間嗰粒啦。而家冇咁咪熄新名。調翻轉得嘛？開咗機就會撈出去㗎啦。唔係你入翻嗰個，如果入唔到就算咯。電視嘅就揀翻電視，上翻嚟睇翻電視。第二間，最第二間就係睇嗰個機頂盒。第二間呢個，第二嗰個咩 M 出嚟？唔好啦，買部機先啦，呢部嘢殘咗。咁唔好啦。係咯，我都話整咗整唔到。開咗機先嚟，殘晒開機佢冇畫面嘅，因為而家熄咗。買部機先啦，好快佢黃燈㗎。唔該林哥。試下操一次先。日日都係咁。自己試操一次。試下啦，我當開咗，你試下。自己操一次。即係我當你拍開咗啦。你拍。你開埋呢個，你對住呢個開，一下得㗎啦，嗱，一下得㗎啦，如果我哋係入卡開咗。你係熄咗啦。即係放乜嘢落去啫。正話開咗係熄咗嘅。係啊。咁喂，有冇人去廁所？個廁所啊？係啦，咁咪開始用呢個。有冇人去？進入就得。直播得，唔睇直播睇戲劇得，就中間嗰粒係，咪撈咯。急啊！即係睇邊度。撈咗佢啦。係啦，佢急啊！我話咗㗎，所以通知商。係啦。咁居然都唔做唔瞓佢唱歌啦，要做都唔得，都嚟要做好玩佢啊！就係嗰個。食嘢，林哥食嘢。係試下先，得話俾我哋聽嚇。佢係咁嘅人啫。唉，我唔脾氣啊，唔好㗎，我都好趕㗎，對住佢。好講真㗎。黃生真係開片啊！你話你脾氣好先得先。阿林哥。
簽。而家收得好啲喎，係嘛？啊！佢個色係沉啲喎，好似深啲啊，深色啲喎，我哋鬼淺色，同我哋啲淺少少，淺得滯啦，好似唔唔好嘅，深色。有得教㗎嘛，有教真係啊！姑媽食啦，姑媽。你食得咁多咧，佢唔食細嚿啫，你食啊俾姑丈咯。我仲食咧，我食咗啦。俾林哥食。一半啦，你同我去個人一半啦。你食咗一嚿好似休息啊。食啦，嗰日食咗半，食咗一嚿啦，食一嚿嘅話，食得多唔多咧就係唔多啊。我阿林食嘢先。搞掂啦嚇。好多嘢睇嘅，正乜都有。我哋主要睇打波。佢成日睇打波，因為跟住咧就最好收到大陸嗰啲台。10點後又睇嗰啲戲喎，大陸嗰啲啊。我哋唔好話大陸台都幾好睇㗎。嗰啲戲咧又話一陣又話律師，一陣又話做嗰啲乜鬼啊，哎呀好多嘢。你食得搞姑媽啦。因為追開咧就好睇嘅。有芒果㗎。一追開咧就好睇。食芒果唔怕啦。嗱，係嘛？佢呢啲係好多唱歌嘛，應該又跳舞，應該又第四又邊度睇歌，哇咁多台入去睇啊！食嗰啲舊照好食㗎嚇。咩嘢？曲奇嗰啲。好似芝麻嗰啲啊，你可以有一半㗎，俾一半啊咩咯，俾一個都得嘅。我唔食啦，夠啦。姑媽食呢個啦，芒果。你食啦。我唔食一嚿咁多好。我同你食一半。我都話你嘢，我攞俾你切咯。有啲唔要㗎啦。唔要啦，要呢啲啫。刀切唔到啊呢個。又好似我仔攞刀，攞，我啲仔女咪又係咁樣咯。點解唔買俾？點解唔買係啊？嗌佢哋人講買係啊，錢一塊，嗱一人一塊，咪咯，唔等佢再。咪又阿林哥食，又係佢乜都係嗰邊。你喺邊度？我是但啦，一嚿都食。阿林哥食。你食咪啦。你食姑丈你食。又食。食啦。冇幾好啊真係。唔使宵夜㗎冇幾好。冇幾好啊。你心冇嗨埋啦。食成嚿。一半係。成嚿啊。一半你怕咩後生仔？試住你試下一人一半。唔使你食。阿南食晒成個咯。阿公嗰嚿咯，嗰嚿最好食。好多件。芝士。冇呢個嘢嚟芝士。芝士啊。你呢個芝士，阿妹，或者意大利。好，意大利試下。意大利一個。呢啲好靚㗎，所以食夠。呢個好食。食咗啦。你食芝士啦。係啊。食咗啦，我出嚟咪食咗個咯，芝士咯。阿大少睇。好啊。係嘛？幾靚啊！啲台係嘛？係啊，哇！好仲靚啊喂，呢度仲靚啊啲色，我哋咁鬼淺咁嘅好似，我睇下，好似冇色咁搞到。嗱，係呢啲有排你睇啊。睇得停咗啊！唔係嘅，而家冇，而家冇停，而家唔停，呢啲唔停啊！而家呢個 app 唔停嘅呢啲。廣東台咧會停。係啊。好多歌。喺大陸咧春晚呢啲春晚就多啊，即係過年過年睇最多節目啊呢啲嚇，香港冇節目係，佢係最多我，你令到中央一台大把，成晚都播，有煙花又成，睇睇你就幾靚係嘛？咁多男啲波。有錢啊嘛，大陸嗰啲人，幾百人啲服裝咧咁俾你一齊着，你香港你得啊？係咧，大陸嗰啲衫車咧都抵啊，又平又靚，唔係點解人翻手大陸？香港平啲啊嘛，香港貴啊嘛。改衫啊！呢度改一改又要幾廿蚊，一行至20蚊啊！哇！而家冇咗張毛女車就唔方便啊，冇啊冇買。嗰啲褲啊，都係牛仔褲啊，都要30蚊啦，車有褲價都。係啊，都係嘅。少啊！得落而家唔方便啊，冇買褲啊，長得就唔啱。係彩虹村嗰度20蚊。咁啊平。我攞過去啊。水褲啊？係。
咁啊唔係貴。你翻大陸做咩唔成日拎大陸嗰啫？成日都唔記得啦就係。大陸都唔係好平啊，都20幾蚊嘅。唔係啊！你如果20幾蚊人民幣，你冇犀利，仲貴過香港。唔知啊，佢好少識佢。你唔係廣州喎，深圳喎。啱下。你要分開喎，廣州梗係平啦。係咩？咁啊唔拎得廣州平。我同學喺美國啲政府翻嚟改3蚊，佢話你同我燙翻喎，得同你燙埋，我話真係平到飛。3蚊仲要燙。3蚊改完仲要同佢燙翻。係啊，佢話咁鬼招積。阿哥。嚇？我話食咗咩？急咩？你咪諗下啦，廣州飛髮5蚊都有嘅。咁又係抵喎。5蚊都飛髮都有，咁你又唔抵啊？阿唔哥。係啊。留翻補翻。俾個後戶咪得咯。留翻夠啦，夠啦，冇得留翻就俾佢聽日食啦。佢早餐啊。早餐啦。早餐咪聽日。一嚿俾後戶得啊。唔使啊，點解？一陣食啦。夠啊。 8個點啊？真係黐。阿哥食啦。抹嘴攞啲手巾先得噶嘛，抹嘴。夠度啊！夠邊夠我真係夠。你一嚿俾後戶得㗎啦。夠係真係夠，夠啊！你俾一桶晏夠晝真係夠啊！夠我真係夠，食一嚿夠啦，食一嚿呢啲夠，兩嚿試住俾佢啦。夠係。都話食聽日都唔使翻工啦，係嘛？夠一嚿。就係早餐啊！唔係啊。又唔使。你同阿爸食呢個？唔嘅，我哋阿姑丈。一嚿半啊。嚿半咩啫？我食咪即係2嚿。冇啊。冇啊，冇。阿林食。留翻食得都唔制。你一嚿後戶夠啦。留翻冇啊，留翻佢食冇啊，下午炒嘅。早餐嚟㗎，即係夠啫。冇啦，冇後戶咁肥，冇俾你食買到。樓價又識得有啊，肥啲啦，爭得幾多啫？真係好肥啊！笑啊！爭得講兩蚊多成個小老虎肥到一係同你一半，一係同你一半，嚟，我同一半。啊食咗佢，唔好俾後戶啦。一半得啦。係一半啦，係咁啊真係。後戶食太多。後戶真係個肚腩都大咗啦。真係好大啊！食大嚿，林哥食大嚿。咁大㗎你唔到。切。真係腳震啊！快啲佢個掣插得到落咩嗱？佢2腳比較大陸嗰個。嗰個有個口啊。試嚿啦。有啊。有啊！我出嚟食嗰個已經好飽啦。阿姑丈。仲靚唔靚？少少咋？咩啊？佢唔係嗌食多啊！誒我整呢嚿，你要一嚿包住啦。佢俾啲紙張。俾紙紙張。有紙剪字嘅。你一啖就掉咗啦啲嚿。佢中意食甜嘢係嘛？佢中意啊！啊！呢個甜㗎呢個。冇糖水食嘅。係最中意甜嘢。唔好食咁多甜嘢啊！係啊。張醫生話唔好食咁多甜嘢。又唔係食嘅。你1年先食1次，你嗰日有得食。糕咧，雞蛋糕。但係你食都係食一餐啫，半餐啫。但係俾你哋食一碗啫，一碗仔唔係好多嘅啫。其實呢嚿最好食。一碗真係我去飲啊！我見到我都食啊。中意杯飲品嘅叫唔係因為唔係多，我誒嗰啲奶茶、咖啡咁啊，飲住叫叫即係嗰啲下午茶咁喎，慢慢嗒喎。係啊。有晒有果，最好食。係最好食。呢隻都幾好食先。頭先我試嗰個呢個同埋嗰個芝士都好食。頭先嗰個係嘛？不過呢啲係唔好成嚿慢慢一半。係啊，頭先或者同你一半就一人一啖嘅喎。我真係考啊！如果成嚿食就冇啦，一次喎。一半咁慢慢食咯，因為啲料咖啡沖杯咖啡咁啊，沖杯奶茶，啱啦。喺嗰啲餐廳嗰度食咯，我知呢啲。你想唔想碟再住同你講埋陣時啊？我俾。係啊，唔使阻住啊。你睇邊啲垃圾要倒你？呢個有支裝住。冇辦法啦，唉即係幾20蚊都抵啦，咁多碗。一碗10幾蚊㗎嘛。有啊要啊。唉，間都食碗咧，少少地都冇所謂嘅，有時咧真係氹下自己開心咯，乜都有。你煲就無謂為啦，煲啲糖水。唉。邊啲垃圾抌咪抌咗出先。得我嚟。我冇煲嘅，我真係。咁咪係咯，又夜食飯又跟住又我又阿男又唔食，我又唔食，即係煲咗1碗嘅啫。
一兩碗，有時沖啊，沖嚟飲啦啲糖水，買嗰啲啊，杏仁啊，紅棗啊，有咧百佳嗰啲。我又唔係好高嘅，總之我誒你話茶嚟飲咧，我就會有飲兩三碗嘅。呢個已經更加唔高啦，係啊，唔係我煲鹹嘅，唔係唔煲，我啲煲都係手煲。哦，即係唔係？